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咗澳門呢，氹仔舊城區啊，專門揀間葡國菜食下。咁我見呢間都幾出名啊！呢間鋪頭呢，我見 OpenRice 都長期排名第一位啊，咁都幾高人氣下。呢間就係波爾圖葡國菜餐廳啦，咁應該係食正宗嘅葡國菜啩。好，一齊跟我嚟睇下呢間餐廳值唔值得遊客去先。Let's go！入到嚟呢，餐廳呢就好似葡式嘅家庭小館咁樣，都比較溫馨。網上都好多人推介過呢間鋪頭嘅，咁但係味道如何？我都未試過噶，試下先。咁我今日就點咗3道餸啦。店鋪推介嘅特色菜，咁梗係唔少得佢嘅乳豬飯啦。佢個菜單都整得幾靚啊，圖片都好仔細，望落去呢都幾有食慾啊。淨係睇個菜單呢都幾吸引啊。咁我點咗人氣推介嗰啲啦，點咗葡式烤活鰻、葡式乳豬釀飯，咁當然啦，點埋佢哋最地道嘅芝士忌廉馬介休啊！呢間餐廳呢，要 book 位，仲有排隊啊！我5點半過到嚟呢，佢都係話要排隊，好彩都唔係排好多，排咗10零分鐘左右啦。點咗杯凍奶茶，咁杯奶茶就正正常常啦，咁糖水俾你自己倒落去。第一道餸菜呢就上咗啦，就係葡式烤活鰻啊，咁就真係燒白鱔咯。咁呢道餸菜呢係波爾圖呢嘅招牌嚟嘅，咁同日式葡燒嗰隻呢甜甜地完全唔同嘅。佢呢保留咗白鱔本身嘅肉質，仲有個咬口喺度啊，肉味呢都幾香濃啊。咁裏面嘅肉啊都好滑嫩啊，多汁啊。咁帶住少少呢鮮甜嘅，仲有個油香味道咯，完全唔會覺得腥啊。本身呢條鰻魚呢都冇過多嘅調味，咁突顯翻啦出嚟嘅條鰻魚呢本身嘅原味啊。咁配埋側邊嗰種呢酸酸甜甜嘅醬汁啊，係幾正啊。咁中和翻呢嗰種油膩感啊。旁邊啦仲有啲沙律菜啊、黑醋咁樣。咁俾你食下鰻魚呢，冇咁膩啊！側邊呢仲有幾嚿薯角咁樣咯，啲薯角呢，我就攞嚟點嗰個汁啊，咁酸酸甜甜咁樣，係幾特別嘅。我就覺得啊，美中不足呢，就係個鰻魚嗰塊皮，唔係煎到好似薯片咁脆啊，有少少腍咯。好，嚟到第2個菜啦，就係忌廉芝士焗馬介休啊！咁嚟到澳門，點可能唔提馬介休啊？咁呢一道餸呢，就係忌廉芝士馬介休，係呢間店鋪係必食之選嚟嘅。馬介休呢，其實係呢經過鹽醃製過嘅鱈魚啊，傳到去澳門啊，咁演變成而家呢，加入大量嘅薯蓉啊、忌廉啊或者芝士嘅升級版啊。一筆落去呢，芝士拉絲啊，咁啊超級治癒啊，咁啊食得幾過癮噶。咁奶油香呢都聞到好香濃啊。馬介休嘅肉質呢係都比較嫩滑嘅，即係唔會話好硬啊、好鞋咁樣。原本馬介休嘅鹹鮮味呢都俾奶油仲有芝士啊中和晒。咁入邊都有2件大件嘅馬介休啊。咁攞埋啲薯仔粒啊、洋蔥咁樣一齊攞去焗咯。食到呢度其實都已經飽晒噶啦，亦都有少少滯啊。到最後一道餸就係乳豬釀飯啊，亦都係等咗好耐啊。咁上到台面啦，都聞到好香嘅炒飯味道啊。呢一道餸呢，亦都係波爾圖嘅招牌嚟嘅，份量都大得好驚人啊！一碟呢都可以夠2-3個人 share。乳豬呢塊皮呢烤到都好脆口啊，入邊都好多汁。乳豬呢肥瘦就剛剛好啦，外皮呢就做到超脆啊。咁入邊啲肉呢又唔會話好肥膩啊，完全食唔到咁樣。其實呢重點係個釀飯啊，個飯底係真係好出色。個飯底呢就用咗洋蔥啊、紅椒粒咁樣，加蒜頭啊、臘肉啊咁樣炒埋一粒粒咁樣。佢炒到粒粒分明啊，
好似食緊香港嘅西炒飯咁樣，啲飯呢就吸晒乳豬嘅油脂啊，同埋汁，非常邪惡啊！食到飽晒咗啊，咁完全食唔落，咁唯有打包啦，打包咗個乳豬飯啊，就返香港食。總括啦，今日呢3道餸呢，個烤活鰻呢係幾出色嘅，值得推介。咁個芝士焗馬介休呢就太滯啦，食完太飽啊，食唔落其他餸啊。乳豬焗飯呢，咁啊極力推介，個份量雖然有啲多啊。波爾圖呢間餐廳呢係幾抵食嘅，咁下次嚟澳門啊都可以試翻佢其他嘅招牌菜。澳門一日遊呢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嘅就讚好同埋訂閱啦。如果有本地嘅居民啊，都可以留言推介有咩餐廳啊，性價比係高嘅。我哋下次見，好啦，拜拜。